好，各位好，今日咧想 demo 一下 ProPresenter 去做一個關於播放motion lyrics 嘅一件事。咁其實咧播放 motion lyrics 咧就唔係啲咩好特別嘅事情嚟嘅。雖然咧就相對少教會咧用 motion lyrics，因為其實要做 motion lyrics 嘅單位都唔多嘅，咁所以你根本都冇乜疏水播。咁因為我嚟緊咧要去搞一個福音音樂劇，咁而呢個劇裏邊嘅其中一首歌咧就用咗呢一個嘅 motion lyrics。咁點解播 motion lyrics 需要做一個 demo 咧？咁係因為咧有啲特別嘅 case 嘅原因咧，呢個音樂劇就唔係淨係做一場，其中有一場次咧需要將 ProPresenter 分兩個嘅 output，一個咧就俾現場喺嗰個禮堂裏邊嘅投影機，俾大部分嘅會眾去睇歌詞。咁 motion lyrics 嘅嗰首歌咧，都會喺嗰個投影機嗰度輸出嘅。咁但係因為當時咧喺嗰個禮堂仲有一啲嘅地方咧係嗰班嘅會眾未必睇到嗰個嘅舞台㗎，因為禮堂總會有啲地方可能有柱啊，或者屈埋咗一邊啊。咁咧嗰班嘅會眾咧係要透過電視機咧去望住個台。咁所以咧禮堂裏邊咧係有部 A10 Mini 咧去做呢一個嘅日常平時嘅崇拜錄影啦。咁當日嘅音樂劇咧，嗰班坐喺電視機前面嘅會眾咧，其實都係透過睇電視機咧去睇到個音樂劇嗰班演員去做緊嗰啲嘅嘢㗎。咁因為音樂劇嘅緣故啦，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咧電視機嘅畫面咧應該係睇現場嘅 live cam 咧重要過睇 ProPresenter 嘅資訊㗎。咁但係因為音樂劇畢竟都係有歌詞嘅，咁所以又想同時咧將歌詞用 chroma key 嘅方式 lower third 擺喺嘅畫面嘅下方，咁一行嘅歌詞俾佢哋睇到現場畫面，再搭住一行嘅歌詞。問題咧就係一般嘅歌曲如果冇 motion lyrics 咁都唔難啦，因為ProPresenter 不嬲都已經係預你可以設計兩個嘅 layout， 咁一款係 for main output， 另一款係 for 呢一個叫做咩YouTube Live。嗱，我做個 demo 啊，嗱而家咧喺你呢個畫面咧，你會見到呢個係我嘅 ProPresenter 啦。呢個 ProPresenter 咧，現在見到嘅呢首歌咧並唔會用呢個 motion lyrics 㗎。係一個普通嘅一首詩歌嚟嘅啫。咁咧喺我俾你睇下咧，呢度係我到時咧個現場裏邊咧會有嘅一啲嘅 display。先睇一睇咧，你呢個畫面嘅左上角最左上角嗰個先。最左上角咧就係現場嗰部投影機咧會見到嘅畫面，而上邊中間綠色底嗰個咧，就係會派俾 A10 Mini， 然之後 chroma key 走咗嗰個嘅綠色，再夾佢收到嘅嗰個 cam signal 咧，去派俾部電視機，做到即係畫面即係現場畫面上面有一行嘅歌詞。咁而喺呢個畫面嘅左上右上角，即係最右上角嗰個咧就唔關事嘅，嗰個係一陣間。當我有另外一首歌會展示 motion lyrics 嘅時候咧，我會俾你睇下有 motion lyrics 同冇 motion lyrics， 即係兩個分別嘅效果會係點樣樣。咁而我頭殼頂上邊呢一個即係右邊嘅呢一忽咧，係個stage display， 即係簡稱貓子機。咁唔好講咁多，睇翻呢首歌先。現時咧，係喺冇呢個motion lyrics 嘅情況底下咧，咁投影機嗰份歌詞就咁啦。而最上邊綠色 YouTube 嗰個版本亦都係咁啦，因為佢自動 synchronize 嘅，咁所以咧就做咗呢一樣嘢。但係若然如果用呢一個motion lyrics 點寫？因為 motion lyrics 係一段影片嚟嘅喎，咁我先講加以下落嚟咧，我嗰首嘅詩歌會係點先？好，
咁現在咧，我攞一攞呢一首歌，我 present 好晒我要嘅嘢㗎啦。我一陣再講一講，你聽咧係點樣樣嘅。嗱，呢首歌你可能未聽過，咁啊，我即管 demo 下第一句嘅歌詞先。第一句係曾經充滿等待。嗱，你而家留意下喺你見到呢個畫面左上角嗰個地方同右上角呢一個唔係出街嘅，純粹俾你睇下兩者嘅分別。而家咧我呢個 ProPresenter 嘅 layout 咧係已經一句一句咁打好㗎啦。你睇下個 motion lyrics 究竟咧係點樣樣嘅？咁啊，曾經充滿等待，跟住到第二句歌詞，咁快咗，因為冇音樂聲啊，而家係啦。咁跟住第三句，好就係咁啦。咁你會見到咧，冇 motion lyrics 嘅，即係例如 YouTube 啦，同埋右上角嗰個啦，就會係咁啦。嗱，我暫時demo 住呢兩句先。嗱，如果咧你曾經有聽講過前幾年玻璃可以喺麥花臣搞嗰次嘅敬拜讚美會，佢都用過類似嘅，應該係 motion lyrics 啊，定係總之一段已經預製好嘅歌詞影片咧，去做呢一個worship 嗰刻嘅背景嘅。咁負責操作嘅，佢哋都曾經分享過咧，都唔容易嘅，因為成首歌預製咧，歌詞嘅速度同實際現場嗰個樂手或者敬拜隊佢哋唱嘅速度未必完全一樣，所以當日佢哋係用咗兩部電腦分開 A、B 機咁樣樣，當撳慢咗就第二部機即時補上咁樣去做嘅。咁但係因為實在太過咁樣做唔可能，因為我得一部個 ProPresenter license，所以我唔會走去分兩部機去到咁樣播嘅。為咗咁嘅原因咧，我今次咧用咗一般 motion lyrics，咁啊就係斬件式去到播放。其實咧成首歌咧，我一共將整句咁多頁，呢度有幾多頁啊？一共有咁多頁嘅，好似多咗喎，點解會咁嘅？唔好理啦，總言之有好多頁啦。咁咧十幾廿頁咧，我將佢剪成6段嘅 motion lyrics。咁由於成首歌咧，我淨係用一個 motion 嘅啫，我又唔想喺6句即係6段歌詞咧嗰個嘅叫咩？嗰個叫轉接位，一個 motion 有啲唔銜接啊。咁所以我最後決定咧 motion lyrics 咧用呢個 alpha channel 嘅 MOV 咧去到顯示。咁所以咧MOV 即係 alpha channel MOV 就可以 on top 搭喺呢一個嘅motion loop 上面啦。好，我或者 demo 一下先。咁咧而家睇翻呢一個畫面先，你見到晒我而家所有嘅嘢咧？點解播第一句嘅時候左上角嗰個嘅畫面會出呢一個動態嘅咧？而喺我嘅 ProPresenter 咧，呢個入邊咧呢一啲並唔係 motion 嚟個，純粹係一句嘅文字。仲要咧係 scrolling 呢啲都冇㗎，究竟 motion 從哪裏來咧？嗱，最初我真係諗唔到辦法，因為點樣令到兩個即係YouTube Live 同埋 Main Output 都係即係一個係動畫，一個冇動畫，我真係諗唔到點算。後來咧，我諗到一個少少嘅方案咧，就係用呢個 Pops 咧。去播呢個 motion lyrics， 咁所以你會留意到咧，喺而家我呢一頁嘅 slide 嘅左上角有個 pops 嘅 icon 嘅。其實咧，我啲 pops 咧擺咗喺呢一度，我先熄咗啲要播嘅 pops 先啦。其實咧，我做咗一件事，
我咧就先為呢一個嘅我需要嘅 layout 啦，或者應該叫做 looks 咧，就做咗兩款。第一款咧就係當嗰首歌係沒有 motion lyrics 嘅時候咧，就用 default 嘅呢一樣嘢。投影機嘅畫面咧就會見到 slide，會見到呢個 media 亦都會見到其他所需要嘅嘢啦。而呢一個 live 即係 YouTube 咧嘅嗰個 chroma key 綠色嘅版本咧，就會淨係見到 slide。與此同時咧，佢會用呢一個嘅 layout，即係淨係將啲歌詞咧劈喺左下角一行過嘅嗰個 layout 去到顯示。咁而當我嗰首歌係 motion lyrics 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唔同啦。當有 motion lyrics 嘅時候咧，投影機嘅嗰個版本咧係唔出 slide，淨係出個 pops。咁以至咧佢就能夠淨顯示呢一堆嘢，唔顯示呢一行嘅歌詞。咁而咧 YouTube Live 咧繼續保持翻係呢一個。咁而頭先你見到嘅呢個最左上角嘅嗰個版本咧，就係你而家見到我呢度有個叫 Ming 1080呢一個咧，就純粹俾你睇下motion lyrics。如果我唔用 motion lyrics，用翻普通嘅歌詞，左上角嗰個右上角嗰個畫面咧就會係咁樣樣啦。咁嗱，我先將而家個 look 變翻做 default 先。咁咧播 motion 啦，我 skip 咗第一頁先啦。咁咧你會見到咧係啦，你會見到左上角呢一個版本咧，同右上角嗰個版本咧，兩個都係一樣嘅。咁如果我將個 looks 改翻做 motion lyrics，咁當我播呢一句嘅時候咧，因為呢度咧有一個指令，就係咧 add 咗一個 action，就係咧要播呢一個 trigger 呢一個 the player 呢一度咧有一個嘅pops 嘅嘢。咁到呢度因為 pops 咧，你冇叫佢走咧，佢係會繼續留低喺度嘅。咁直到咧呢度第二節有兩個指令喎。第一個指令咧就係叫呢一個 pops 咧去 clear。第二咧就叫第二個 pops 咧去到 trigger。咁所以咧嗱，我再重新再做多次，因為我啲時間而家唔夠。好啦，曾經充滿等待。咁 pops 嘅速度係冇得改變嘅喺呢一刻。咁由佢先啦。咁當我播到去第11頁，咁佢會出動兩個指令。第一個咧就係叫現在播緊嗰個 pops 咧去結束。與此同時咧，點解唔結束嘅？喂，算啦，因為可能我出錯咗啫。應該係要咁嘅。咁現在咧佢就播咗兩個 pop 先。指令錯咗，我執一執佢先。我 remove 晒呢兩個 pops 啊。好，先加第一個 pops 啊，就係咧第一句 clear，然之後 add 第二個就係呢度係第二句 trigger。好，咁我哋從頭嚟過啊。咁曾經充滿等待啦。我俾你睇下全部嘅 output 啊。當你去到咧第10頁，再第11頁嘅時候咧，係啦，咁你會見到咧，佢會 off 咗第一個嘅 pops，然之後 load 第二個嘅 pops。咁你會見到咧，喺咁就能夠YouTube Live 啦，同埋 Main Display Output 咧，就分開一個咧用 pops，一個咧就淨係出歌詞，咁就達至咧睇 YouTube Live 嘅人咧
係唔係用 pop 去顯示嘅。咁呢個做法係我諗到嘅唯一嘅方案啦。嗱，咁咧假設我到第三首歌啦，唔需要用到呢一個嘅pops 即係唔需要用到呢一個嘅motion lyrics。咁我就去第三首，當呢就係第三首歌啦。咁咧你會見到咧呢個 looks 咧會變翻做 default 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喺呢一首歌嘅第一頁咧加咗一個指令，就係叫佢咧轉另一個 looks，就係轉去 default。咁所以你會見到而家咧呢首歌左上角咧就唔係 motion lyrics 嚟嘅，直到呢首歌完咗又去嗱，我當嗱即係第一首歌轉第二首歌啦。呢度其實我都有個 looks 嘅指令嘅，就係叫佢咧轉去 motion lyrics。咁所以你見到而家用緊 default 嘅，當我入呢一頁嘅時候咧，佢就會轉咗去 motion lyrics 嘅嗰個 look 噶啦。咁我就唔使人手咧去到撳呢度做切換。咁我可以喺需要嘅詩歌裏邊咧，去到預先定好咗呢啲 looks，去到做呢一件事嘅。咁呢個就係我諗到點樣用 pops 去到即係分兩個唔同嘅 layout 去到做呢一個 motion lyrics 嘅方法。咁希望即係如果你將來都會忽發奇想去整 motion lyrics 嘅話咧，你都可以咁樣參考一下嘅。